你有冇發現點解身邊嗰啲成世人話自己好忙，日日停唔到手嘅老人家，到咗晚年反而過得最辛苦，身體最差，脾氣仲最臭？我阿伯以前住我隔籬，成日見到佢嗰個伯伯，由後生做到退休都冇停過手，退咗休都日日揾嘢做，話唔做嘢會悶死。結果呢，60幾歲開始腰又痛，膝頭又痛，睇醫生睇到成日拎住個藥袋，見親人就係唔停口咁投訴，呢度唔舒服嗰度唔舒服。你同佢傾兩句偈，佢就開始數10年前啲舊帳，話呢個對佢唔住，嗰個唔記得佢好，成日眉頭深鎖，好似成個世界都欠咗佢錢咁。但係樓下士多嗰個伯伯就唔同晒，人哋話佢冇用，退咗休就成日得閒，朝早飲茶，下晝落公園同班街坊捉棋傾下偈，睇下雀仔。你去問佢近排點啊，佢梗係笑住答你幾好幾好，得閒死唔得閒病。你話奇唔奇？呢個得閒到成日俾人話浪費人生嘅伯伯，反而精神爽利，行路虎虎生威，連感冒都少過人。你話係咪好唔公平？為咩成日捱嘅人老咗要捱多層苦，反而成日得嘅人老咗仲有福享？呢個唔係運氣咁簡單，呢個係關於忙同坑嘅一個天大誤會，而呢個誤會可能已經害咗你身邊嘅老人家，甚至已經開始影響緊你自己。你有冇留意過啲成日話自己好忙嘅老人家，佢哋個樣係點㗎？10個有9個面色都唔會好靚，眼神冇晒精光，成個人好似緊緊咗個橡筋咁，隨時斷。呢個唔係冇因由嘅。人嘅身體好似部機器咁，你日日開機唔停，唔俾佢有休息保養嘅時間，遲早都會出事。年輕嗰陣仲頂得順，因為身體本錢夠厚，你透支少少都冇所謂。但係去到某個年紀，個身體嘅存款已經開始唔夠應付你嘅消耗，你仲夾硬去谷，咪即係逼佢舉債度日咯。所以你留意下，好多老人家去到60、70歲先開始一次過爆晒啲舊病出嚟，高血壓、糖尿、關節退化，樣樣都嚟。醫生成日話呢啲係退化病，好正常。但係你有冇諗過，點解有啲人退化得快，有啲人就慢？差別就喺於呢班人一世人有冇俾個機會個身體去休養生息。情緒方面更加明顯，成日忙嘅人腦袋成日都喺度轉，冇停過。你叫佢坐低放空10分鐘，佢會覺得渾身唔對勁，好似做緊犯法嘅事咁。呢種長期嘅精神緊困會令個人變得容易嬲，容易燥，對住屋企人講嘢都冇晒好聲氣，因為佢個腦已經攰到爆，冇多餘嘅能量去做情緒管理，自然就會將啲負能量一股腦倒晒喺最親嘅人身上。反觀嗰啲識得跟嘅人，佢哋個心係鬆嘅，因為心鬆，個人先有位去容納翻啲開心快樂嘅嘢。你見到嗰啲成日笑口噬噬嘅老人家，好多時都唔係咩大富大貴，但係佢哋識得放低，識得慢落嚟，所以個心有位去感受生活入面嘅小確幸。我哋中國人成日講天時地利人和，其實人生一樣有佢嘅4季。你諗下，0歲到50歲呢段時間係咪好似一年入面嘅春夏？後生嗰陣你要讀書，要拼搏，要成家立室，要供樓供仔女，樣樣都要衝要谷。呢個階段你嘅身體精力機遇樣樣都好似夏天嘅陽光咁猛烈，你唔衝更待何時？呢個時候你話要耕，咪即係春天唔落種，夏天唔耕作，咁到秋天你收咩成啊？所以呢個階段嘅忙係啱嘅，係應份嘅，係符合天道嘅。但係去到50歲之後呢，你嘅身體已經悄悄咁話你知，個天氣轉咗啦，由夏天行緊入秋天，你嘅荷爾蒙、你嘅新陳代謝、你嘅體力恢復速度，樣樣都同後生嗰陣唔同晒。
呢個時候如果你仲用返後生嗰套諗法，話乜都要爭要谷要衝，你估客會點？就好似一棵樹，佢喺秋天嘅時候本身應該要開始收省，將啲養分收返落根部，準備過冬。如果你夾硬逼佢喺呢個時候開花結果，佢就要透支晒啲儲備養分去做呢件唔應份嘅事。表面睇落呢棵樹好似仲好有生命力，仲喺度開緊花，但係根基呢已經傷咗。到真正嘅冬天嚟到，呢棵樹好可能捱唔過號。呢個就係好多50歲以上仲死頂住唔肯放手嘅人嘅寫照。佢哋唔係唔想得，而係腦入面嗰條線一直都話俾佢聽，你要繼續搏，你要繼續有用，唔係就會俾人睇唔起，唔係就會冇晒價值。結果呢，50幾歲仲去做嗰啲後生仔先頂得順嘅嘢，結果身體響起警號都唔理，一路捱到60、70歲，啲病一次過爆晒出嚟，想翻轉頭都嚟唔切。天道呢樣嘢，你信唔信佢都好，佢係實實在在存在㗎。春夏收成，秋冬結果，呢個係依犯自然規律嘅事。人一樣，50歲之後仲夾硬要好似後生咁衝咁拼，傷嘅唔係外表，係你嗰個最根本嘅身體本錢，係你嘅根。我哋成日誤會咗框呢個字，以為佢即係懶，即係冇用，即係浪費光陰。但係你有冇真正拆開呢個字嚟睇過？框呢個字，門入面有個月，你諗下呢個畫面，夜晚你企喺自己嘅門口入面，望住天上嘅明月，呢個畫面代表咩？代表嘅係一種安穩，一種喺自己嘅空間入面靜靜地欣賞生活嘅美好嘅意境。呢個字唔係話你要瞓喺度乜都唔做，而係話你終於有時間、有心情、有空間去感受翻生活入面嘅美。你試諗下，一個成日忙到飛起嘅人，佢有幾耐冇真正抬起頭望過個月亮？有幾耐冇靜靜地坐低聽下風聲，睇下雲捲雲舒？呢啲睇落好似冇乜意義嘅嘢，其實正正就係滋養一個人心靈嘅嘢。根係一種境界，唔係一種罪過。但係我哋成個社會由細到大都灌輸緊一種集體焦慮俾我哋，你要贏喺起跑線，細個就要讀書讀到冇停手，出嚟做嘢就要供樓供車供仔女，成世人都俾份供款追住走，去到老咗仲要驚自己得閒落嚟會悶，會退化，會出事，所以死都要揾啲嘢嚟做，揾埋啲根本唔需要嘅事務嚟填滿自己。呢種觀念講真唔知害死咗幾多人。由頭到尾我哋都被教育緊忙等於有價值，嚟問等於無用，所以好多人退咗休反而好唔安樂，覺得自己無用咗，成日周圍揾嘢做嚟證明自己仲有價值。有啲人退休之後半年就病咗，唔係因為得閒生病，而係因為佢個心一直未肯真正奀低嚟，一直喺度掙扎，喺度焦慮自己係咪冇用咗。呢種心理壓力先係最傷身嘅嘢。反而識得放低，識得真正接受根呢種狀態嘅人，佢哋唔係冇用，佢哋只不過係將能量轉移咗，由外向嘅拼搏轉去內向嘅滋養。呢種轉變先係真正嘅智慧。咁講到呢度，你可能會問，咁係咪即係話50歲之後就乜都唔使做，成日蒲喺度躝世界就得？呢個問題絕對值得你認真諗清楚，因為呢個唔係一個簡單嘅做定唔做嘅選擇，而係關於你點樣重新定義自己人生下半場嘅價值同意義。50歲之後到底係應該繼續死頂住有用呢個枷鎖，定係開始學識做一個真正嘅有智慧嘅冚人？呢個決定唔係得個講字咁簡單，佢會直接影響緊你最後嗰30年嘅命運，係身體健康、家庭關係、情緒穩定，全部都同呢個決定掛鈎。我知你哋有啲朋友仔可能心入面已經有答案。
但係亦都有好多人仍然俾住呢種忙先有價值嘅舊觀念拱住，唔敢放手。如果你想知道點樣先至係真正聰明嘅間法，唔係得閒到悶，亦唔係死做到病，而係揾到一個平衡點，去為自己換翻一個安樂有福氣嘅晚年。記得訂閱我哋條頻道，仲要撳埋個讚，因為落嚟我會同大家詳細拆解點樣換用呢種進嘅智慧去調理身心。呢啲嘢可能真係幫你慳翻幾十萬嘅醫藥費，更加保住咗你人生最後亦係最珍貴嘅嗰30年光陰。你細細個俾人問讀呢科出嚟做咩，出嚟做嘢俾人問做呢份工人工幾多，識朋友俾人問呢個朋友對你有咩幫助，你有冇發現我哋成世人做嘅嘢原來背後都拖住一條尾巴，嗰條尾巴叫做有用。讀書係為咗有張沙紙揾食，返工係為咗份糧養家，應酬飲宴係為咗鋪路搭橋做生意，就連識朋友好多時都係諗緊呢個人將來會唔會幫到自己。呢啲全部都冇錯，因為呢個係人生前半段嘅生存需要。你要生存，你就要計算，你就要功利，呢個係好現實嘅嘢，冇得逃避。但係你有冇諗過一條數？去到50歲之後，你繼續咁樣去追求有用，個回報率係越嚟越低嘅，但係你俾出去嘅代價係越嚟越大嘅。你後生嗰陣捱一晚通宵，瞓一覺就翻晒血。你50歲之後捱一晚，可能要成個禮拜先翻到陽。你後生嗰陣為咗上位，可以死頂住忍氣吞聲，忍完轉頭又生龍活虎。你50歲之後仲係咁忍，忍完嗰個心臟就開始話頂唔順。呢盤數你點計都唔划算。你用緊你最後最珍貴嘅健康本錢去換一啲其實已經冇咩實際意義嘅有用。你話你老闆會唔會因為你50歲仲死頂住捱夜就特別實你多啲？唔會。你話你啲所謂朋友會唔會因為你成日幫佢手就真心當你係老友？好多時都唔會。咁點解你仲要咁樣糟蹋自己？你試諗下，一個人靜靜地沖翻生茶，睇住啲茶葉喺水入面慢慢舒展開嚟，呢件事有用嗎？一啲用都冇。佢唔會令你升職，唔會令你發達，唔會令你名成利就。你放工翻到屋企，坐喺窗口邊望住樓下嗰啲樹隨風擺動，望住天空由藍轉橙再轉黑，呢件事有用嗎？都係一啲用都冇。佢唔會幫你解決任何一個實際問題。你隨手攞本書嚟睇，唔係為咗考試，唔係為咗 work， 純粹係中意個故事，中意嗰種文字嘅感覺。呢件事有用嗎？都係冇用。但係你有冇留意到，就係呢啲冇用嘅嘢，先至係真真正正養命嘅嘢。呢啲嘢就好似天上落緊嘅毛毛細雨咁，你唔會覺得佢有幾勁，唔會即刻見到效果，唔會令你一夜暴富。但係佢日積月累，係會慢慢滋潤緊你嗰個已經乾涸咗嘅心靈。你成日追求緊有用嘅嘢，你個心就好似塊沙漠咁，越嚟越乾，越嚟越燥。而呢啲無用嘅小確幸，先至係令塊沙漠重新長翻出綠洲嘅嗰場雨。你話慈客退咗休，啲仔女又大咗唔喺身邊，你日日就對住個電視機，你話你會唔會覺得空虛？但係如果你識得培養呢啲無用嘅興趣，你有你嘅茶，你有你嘅書，你有你嘅風花雪月，你嘅晚年先至唔會係一片空白。無用之用方為大用，呢句說話古人老早就講咗俾你聽，只不過我哋成日追緊嘢追到氣咳，冇時間停低嚟諗清楚呢句話真正嘅意思。講開人際關係，我要講一種人，呢種人喺你屋企，喺你朋友圈，可能仲喺鏡入面，就係嗰種一世人唔識講唔得嘅老好人。你知唔知呢種人係點㗎？
東家有事揾佢，佢梗係應；西家有事求佢，佢又梗係應。人哋話一句唔該幫幫手，佢就算自己嗰頭火燒緊眼眉，都要放低自己嘅嘢去幫人。人哋讚佢一句你真係好人，佢就開心足一日，然後繼續咁樣去做，做到自己攰到啲。你估呢種人到最後會有咩下場？攰死自己都算，重點係佢仲要俾人怪。你幫10次，人哋覺得理所當然，有一次你有事幫唔到手，人哋就即刻話你以前唔係咁嘅喎，話你變咗。你想下，你付出咗咁多換嚟嘅係咩？係人哋覺得你本身就應該咁嘅麻木，到咗50歲，你仲要做呢種老好人。講真，係時候要停一停。你嘅時間、你嘅精力、你嘅心力已經冇後生嗰陣咁多啦，你都仲要死撐住去滿足晒身邊所有人嘅期望，你自己嗰份呢？你留幾多俾自己？古人成日話君子之交淡如水，呢句話唔係叫你冷淡對人，而係話真正嘅友情唔需要靠你不斷咁付出，不斷咁討好去維繫。50歲之後，你身邊嘅知心友2、3個已經好足夠，你唔需要識好多人，你唔需要應酬晒每一場飯局，你唔需要為咗維持人緣好呢個虛名而繼續透支自己嘅健康同心力。我哋成日聽人講斷捨離，話要清理屋企嗰啲用唔着嘅雜物，但係好少人講人際關係一樣需要斷捨離。你身邊嘅人，你可以簡單咁分做2種。第一種係你見到佢就開心，同佢傾偈唔使諗嘢講，唔使扮嘢，可以拋晒條腰講廢話嘅人。第二種係你見到佢就要打醒精神，要諗下應該點樣講嘢，要顧慮客面子，要計算客利益嘅人。你話50歲之後，你重點應該將啲時間投放喺邊種人身上？梗係第一種啦，但係現實係好多人反而將大部分精力放咗喺第二種人身上，因為佢哋覺得呢種有用嘅關係唔可以斷，結果呢，真正令你開心、令你舒服嘅朋友反而俾你冷落埋一邊。所以你要學識分辨邊啲人值得你用心去維繫，邊啲人其實應該放低。嗰啲成日仔細問你攞住數，成日喺你面前辛苦，呻到你都唔開心，成日要你遷就佢情緒嘅人，你老實答我，呢種關係值唔值得你用你僅餘嘅心力去維持？你放低嗰啲消耗你嘅關係，唔係話你變咗絕情，而係你終於識得將啲有限嘅資源用返喺真正值得嘅人身上。呢個唔係自私，呢個係一種成熟嘅智慧。講到呢度，我諗問一問大家，你哋心目中有冇邊個老朋友，你依家見到面可以完全唔使扮嘢，可以拋晒身講廢話，見到佢就覺得好自在嘅？你哋喺評論區同我講下你同佢嘅故事，我好想知道。喺呢個成日話人情淡薄嘅年代，你哋仲有冇揸住呢種咁珍貴嘅緣分？你有冇沖過奶茶嗰陣唔小心整咗少少茶渣落個杯度？你越搞佢，啲渣就越散開，成杯嘢越嚟越綠，越嚟越睇唔清底。你要點樣先可以令杯嘢翻清？好簡單，你唔好再搞佢，靜靜地放喺度，等啲渣自己沉翻落底，杯嘢自然就會翻晒清。我哋嘅心同呢杯水一模一樣。細個嗰陣，你嘅心好似呢杯水咁，不斷俾人搞，俾功課搞，俾成績搞，大個少少俾感情搞，俾份工搞，俾層樓搞，俾仔女嘅教育搞。你成日都喺度喐，喺度諗，喺度計算。呢杯水由頭到尾都冇停過，梗係毒噶啦。你點樣搞都好，水就係唔清。呢個係冇可避免嘅，因為你人生嗰個階段就係需要你不斷去攪動，去衝去搏。但係你有冇諗過，去到50歲之後，你係咪應該學識停手？好多人嘅問題就係人生去到後半場，
佢隻手仲係唔停咁搞。仔女大個咗，佢驚仔女唔記得佢，不斷咁去搞呢段關係，身體開始差咗，佢又焦慮住呢樣痛嗰樣痛，喺個心度不斷搞。退咗休，佢又驚自己冇晒用，又要揾嘢嚟搞，結果呢，搞咗一世，個心一世都清唔返。道家有句說話叫致虛極，守靜堆。呢句嘢講嘅唔係叫你放棄晒一切，而係話你要學識俾個心返去一種空虛寧靜嘅狀態。你要學識放低嗰隻不斷攪動嘅手，由得啲泥沙自然咁沉落底。當你真係做到嘅時候，你會發現你晚年最大嘅財富唔係你戶口有幾多錢，唔係你有幾多層樓，而係你嗰杯已經翻晒清嘅水。你可以清清楚楚咁睇到自己嘅心底，睇到自己真正想要嘅係咩，睇到自己一世人嘅嘢原來都冇需要咁多攪動。你有冇留意過身邊啲老人家，佢哋好多時病唔係因為感冒發燒呢啲外來嘅嘢，而係因為一啲情緒上嘅嘢。我見過好多咁嘅例子，個仔講多咗一句嘢，話老人家你哋跟家啲諗法過時㗎啦。個老人家可以嬲成個星期，飯都食少咗，晚晚瞓唔着，越諗越唔開心，越唔開心血壓就越悲，最後真係俾佢病咗一場出嚟。你話個仔嗰句嘢有幾傷人？其實都冇乜，可能後生嗰個講完就算，轉個頭已經唔記得咗。但係嗰個老人家就死死氣攬住嗰句說話唔放，喺個心度不斷重播，不斷咀嚼，越諗越苦。呢個就係百病由心生嘅真實寫照。好多病表面睇落係身體出事，實際上追翻個源頭係個心先出事嘅。你個心成日困住一啲怨氣，一啲不忿，一啲擔憂，呢啲負面情緒日積月累，總有一日會反映喺你個身體度。咁你話，咁係咪即係老人家乜都要忍，乜都要又忍唔出聲呢？唔係咁解嘅，而係你要學識一種好高嘅境界，叫做事來則應，事去則靜。呢句話嘅意思係你要學做一面鏡，有嘢喺鏡前面出現，鏡會如實咁映照出嚟，唔會逃避，唔會扭曲。但係一單嘢過咗去，個人一走，面鏡就即刻翻去空空如也嘅狀態，唔會將啱先影過嘅嘢繼續留喺個鏡度。你個仔講你一句唔中聽嘅說話，你可以聽，可以感受到嗰下唔舒服，呢個好正常。你唔係木頭嚟嘅，但係件事過咗去之後，你要學識放低，唔好將嗰句說話搬翻入你個心度，日日重播，夜夜咀嚼。你越揸住唔放，受苦嘅只會係你自己，傷嘅係你自己嘅身體，而唔係嗰個講你嘅人。呢種修煉講就容易，做就真係要時間去練。但係你今日開始去練，你就已經行緊喺一條正確嘅路上面。你嘅情緒穩定咗，你嘅身體先至有機會真正咁休養生息。你諗下，由你出世嗰一刻開始，你係咪一直都喺度為緊其他人而活？細個你為父母而活，要考個好成績，要讀個好科目，唔可以令佢哋失望。出嚟做嘢，你為份工而活，為老闆而活，為咗份糧要死頂住唔中意做嘅嘢。結咗婚有咗仔女，你就為屋企而活，為仔女而活，自己想要嘅嘢好多時都放埋一邊，話等啲仔女大個咗先算。咁你話到底幾時先至輪到你為自己而活？去到50歲之後，你嘅仔女多數都大個咗，你嘅自意多數都已經去到一個瓶頸。呢個時候係時候你要問翻自己一條問題：我依家仲有幾多年光陰可以純粹咁為自己而活？好多人一諗到要為自己使錢，為自己使時間去做啲無用嘅嘢，就會覺得好自私，好內疚。你成世人都覺得錢要留翻俾仔女，時間要留翻俾屋企，自己嘅需要永遠都排在最後。
但係我要好認真同你講一句，你捨得花錢花時間去做啲你中意嘅睇落冇用嘅事，呢個唔係自私，呢個係你嘅尊嚴。你辛苦咗成世人，你養大咗一頭家，你為社會付出咗咁多年，你完全有資格喺人生最後嘅呢一段路好好咁對自己一次。你想學下畫畫，你想去旅行睇下呢個世界，你想沖翻就靚茶，靜靜地坐一個下晝，你想買翻件靚衫俾自己着，呢啲嘢你完全值得擁有。你唔對自己好，唔會有人特登走出嚟話要對你好。你要主動咁將自己嘅需要放翻上一個應有嘅位置。呢個唔係你晚年先要學嘅嘢，但係如果你前半世未學識，50歲之後係你一定要學識嘅一課。講到呢度，我想同大家講翻一句我諗咗好耐嘅說話：人生最高嘅境界唔係你擁有幾多，而係你可以放低幾多。我哋成世人都喺度學點樣攞多啲錢，點樣攞多啲成就，點樣攞多啲讚賞。但係去到人生下半場，你要學嘅反而係點樣放低你唔需要嘅執着，放低你唔需要嘅人際關係，放低你對有用呢個字嘅執迷，放低你對仔女對世界嘅過分擔憂。你放得越多，你個心就越輕，你嘅晚年就過得越自在。做一個快樂嘅近人，唔係話你冇用，更加唔係話你嘅人生失敗咗。相反，呢個係你贏翻你人生下半場嘅表現。你識得喺秋天嘅時候唔再夾硬同棵樹爭開花，而係識得將啲養分收翻落根度，靜靜地去感受生命嘅另一種美好。你先至係真正嘅智者，你先至係人生下半場嘅真正贏家。我想大家記住一句說話：清福呢樣嘢係要靠你自己收翻嚟嘅，唔係你坐喺度等，佢就會自動送上門俾你嘅。你由今日開始學識放慢腳步，學識欣賞翻生活入面嗰啲冇用嘅美好，學識管理翻自己嘅情緒，學識對自己好一啲，你先至有資格喺你人生最後嘅呢幾十年享受翻一份真真正正嘅清福。希望大家聽完今日呢番話，可以真係喺自己人生嘅下半場揾翻嗰份你可能已經久違咗好耐嘅自在同舒坦。如果你覺得今日呢番說話啱啱好講中咗你嘅心事，又或者你身邊有啲仲喺度盲目咁忙碌緊嘅老友記，唔妨將呢條片轉發俾佢哋，等佢哋都可以停一停，診一診自己嘅人生。同埋亦都歡迎大家訂閱我哋條頻道，等我哋可以一齊慢慢咁參悟翻呢啲生活入面嘅道義同智慧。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